迎收睇我哋個頻道。我今日會同大家分享謝謝你來當我的寶貝。我喺度揾緊我嘅媽媽，神就同我講啦，你可以出世啦。所以我喺度揾緊我嘅媽媽。我就問小小熊啦，你知唔知我嘅媽媽去咗邊啊？小小熊就答我我媽媽唔知啊，但係我嘅媽媽喺嗰邊啊，你過嚟啦。小小熊嘅媽媽一見到小小熊就攬到佢好實好實，就話啦，謝謝你來當我的寶貝。我亦都問小星星，你知唔知道我個媽媽去咗邊啊？小星星就話啦，你個媽媽我唔知，但係我個媽媽喺嗰邊啊，過嚟啊！小星星嘅媽媽一見到小星星就即刻係咁錫佢啦。星星嘅媽媽就話啦，謝謝你來當我的寶貝。我亦都問小小豬佢哋喎。你知唔知道我個媽媽去咗邊啊？小小豬又答我啦，你嘅媽媽我唔知，不過我個媽媽喺嗰邊啊，過嚟啊！哇！小小豬一見到媽媽就知道係食懵懵嘅時間到啦。豬媽媽就話啦，謝謝你來當我的寶貝。我喺度揾緊媽媽，因為我想媽媽攬住我，我又想媽媽錫我，我又想去媽媽嗰度食懵懵啊。我見到貓頭鷹哥哥同埋弟弟飛嚟喎，貓頭鷹就話啦，一齊玩啦！但係我就答返佢喎。唔得唔得，我喺度揾緊媽媽，所以唔可以同你哋一齊玩。咁我就問貓頭鷹啦，你哋嘅媽媽係咩樣子㗎？係好溫暖又軟軟嘅媽媽啊！貓頭鷹屋企嘅媽媽張開好大好大嘅翅膀就話啦，謝謝你來當我的寶貝。媽媽到底喺邊度啊？好想快啲見到媽媽啊！突然有一個暖暖嘅光包圍住我啊，溫柔咁將我抱咗過去喎。我揾到媽媽啦！我變成咗一道光，入咗媽媽嘅肚裏邊啦。卜卜卜卜，聽到啊，係媽媽嘅聲音啊！我要出世成為媽媽嘅寶貝啦！好想聽到那一句話啊！謝謝你來當我的寶貝。如果大家鍾意個頻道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